Oh my god！原來一位VR 玩家 ，Oh my god！第一次同 VR 玩家都鬥啊，同佢鬥下先。跟住佢唔係外掛啦，外掛啦，反到 VR 玩家都外掛嘅黐線 ，bro。啊！都我覺得快 VR 都係外掛嚟㗎。每一個 VR 玩家唔係外掛，衰人啊真係。掛到哎！自動鎖頭係乜鬼嘢？I sure 誒係喎 ，Katana， 嘻嘻。What is this, bro? Bro? What is this? 啊！東西還沒困呢。Katana 幫手啦。Bruh no bro 外掛垃圾外掛，佢肯定贏到阿四索怪，阿四索怪應該贏到方法嘅。垃圾外掛啦，條包一先，佢叫做咩？7XC。Oh no bro！ 我舉波5都去啦，佢退出咗啦。No， 舉報佢嘅機會都冇。如果我同佢雙排嘅話，我咪贏啦。但我會唔會連啲人都封鎖埋？嚟啦，1！外掛。但係 VR 玩真係外掛嚟㗎。我其實一早就知佢係外掛嚟，我一早就知嘅。不過體驗下俾外掛打死嘅感覺咯，係啊！我第一次俾外掛打死，唔係好似第10次嘅，10幾次嘅。之前喂治苗黐線食屎啦！我真死治療啊！唉得槍都中，冇一槍唔中㗎。治療我輸硬啦！我贏咗嘅話係冇可能，因為治療係最大嘅對手嚟㗎，最強嘅對手。我死啊你！咦，好嘔心啊！黐線 bro， 有分手應該。我先咁都打到我，我崩潰啦！真係，我冰到佢，咩意思啊？冰到佢先有機會，我冇飛佢啦！啊 ！Bro， 小屁孩，死屁孩 ！Bro， 輸人啦！佢，即係我小朋友，你睇下，槍都中㗎，好彩啫！黐線，最真治療。OK bro， 我又輸咗啦！你望下個變試小屁孩，死屁孩，臭屁孩，臭屁孩你死閪！可以開治療。什麼爛東西？我東！Oh my god！ 成都跌咗啦，死屁孩！Look， button。
Bre bre do